滿天星係一間位於喺銅鑼灣駱克道491號京都廣場4樓嘅一間多國菜餐廳。喺外面呢，亦都有一個露台，可以俾大家 book 場㗎。呢間係多國菜餐廳嚟嘅，可以享用到唔同國家嘅風味。仲有每逢禮拜四、五、六夜晚6點半開始呢，會有現場樂隊歌手做 live band 㗎。